好啦，乜嘢叫到經脈拍打咧 ？OK，經脈拍打咧，佢英文咧就叫 tapping 或者係叫 padding exercise。OK，咁我哋係拍打啲咩咧？其實我哋係拍打我哋啲經脈嘅。咁佢對我哋有啲咩好處啊？咁如果我哋譬如我哋如果拍打個面啊個身體咧，我哋其實咧就可以幫我哋消除咗咧有好多嗰啲緊張嘅情形啦，同埋我哋咧嗰啲個 stress 即係壓力啊。OK，咁嗱針灸咧就佢哋係用針灸師佢哋係用針嚟同啲病人醫治啦。咁我哋咧就唔係做教你哋係醫人嘅，只係咧我哋係我哋自己個運動，我哋用我哋個手去拍打啲經脈同埋啲穴位嘅。OK， 咁就個手會係點樣咧？我哋係會用手指啦、手型啦，可能會用拳添嘅。OK， 咁就同呢個同針灸同拍打有唔同，就喺呢個地方嗰度嚇。一陣間咧，我哋會做示範嗰陣咧，會俾你哋睇應該個手型係點噶啦。OK， 咁另外咧有啲專家咧都亦叫咧呢個叫做 EFT（Emotional Freedom Techniques）。OK， 咁顧名思義咧，原來咧就好佢哋咧原來係做緊 research 嘅，佢哋有啲仲係係對我哋個身體咧某啲痛症咧係有幫助嘅。OK， 同埋我哋嗰個啲 emotional 亦都係有 distress 係有幫助嘅。OK， 咁就佢哋亦都有發現咧喺 research 嗰度咧發現咧，原來嗰啲 PTSD 咧即係創傷後 OK 嗰個症咧，亦都有對佢哋有幫助嘅。OK， 同埋個焦慮啊、憂鬱啊，咁嗰啲都有。OK， 咁就因為佢點解咧？因為佢最主要嘅目的咧係平衡我哋個身體裏邊咧嗰啲energy 嘅 system 嘅。OK， 咁亦都幫我哋血液循環啦。OK， 因為拍打都係一個運動嚟啦。OK， 咁亦都會刺激到我哋有啲臟腑，即係裏邊啲內臟咧，每條經脈咧都會去帶到去一個臟或者一個腑度嘅。OK， 即係好似如果我哋喺灣區住嘅朋友咧，譬如好似680咁啦嚇，係我哋知道係一條大嘅 freeway 啦，咁佢哋去到行到盡嘅咧，應該就落到去神社㗎啦。OK， 即係好似個原理有少少咁樣咯，即係話嗰條經脈去到嗰個 leading 個 end point 咧，就係我哋裏邊嘅臟腑嚟嘅。OK， 咁經脈喺嗰啲 scientific journal 度有啲乜嘢嘅解釋咧 ？OK， 喺一個好出名嘅叫 scientific report 裏邊度咧，係一個國際式嘅journal 嚟㗎。咁佢哋咧就即係好似describe 佢係一個好似個 super highway 咁樣，好似一個大嘅highway 咁樣，咁又好似有好多 flowing fluids 喺度嘅。咁當然如果係 highway，梗係有啲出口入口嘅地方啦，嗰啲就係我哋個穴位啦。OK， 咁亦都佢話咧，佢嗰個啲 meridian 咧，其實就係啲乜嘢咧？係一層好薄、好密嘅結締嘅組織嚟嘅。OK， 喺我哋嘅人嘅身體裏邊嗰度。OK， 而佢咧係穿梭而連埋咧啲叫做 interstitial tissue。interstitial tissue 咧就係乜嘢嚟嘅咧？我哋嘅身體裏邊咧，除咗我哋啲皮膚、我哋啲內臟、我哋啲血管同埋我哋啲神經線啊咁樣咧，同埋啲肌肉啦嚇，佢中間深嗰啲位咧係有呢啲叫做 interstitial tissue 嘅。OK， 咁佢嗰個經脈咧，亦都係穿過呢啲地方，有時同佢聯繫埋一齊咁樣嘅。OK， 咁好似頭先我哋咁講啦，佢好似一條 super highway 咁啊，落到去好似680落到去神社，咁就每一條經脈咧，佢嗰個即係去到嗰個總結嗰個點咧，都係我哋裏邊一個內臟嚟嘅。OK， 咁亦都喺內臟裏邊咧都有分開陰陽嘅喎。陰嗰啲咧就屬於係臟，陽嗰種咧就係屬於係腑。OK， 陰嗰啲咧通常咧就係
裏邊嗰啲器官咧係實嘅 ，OK，佢個作用咧係要嚟儲藏嘅，所以咧係好嬌即係成個臟成個內臟應該係要係好嬌滴滴嘅，我哋係要錫住佢嘅 ，OK，就有啲似佢哋有人亦都係話將佢夫婦同太太咁，即係先生同太太咁比啦 ，OK， 嗰個陰嗰個臟咧就好似個太太咁嬌滴滴嘅 ，OK， 咁就然後個婦咧就好似個先生 ，OK， 佢係通心或者係裏邊係空嘅 ，OK， 佢唔儲藏任何嘢嘅，佢只係轉化，然後咧就運走啲嘢嘅 ，OK， 咁所以咧佢應該係裏邊係通心啦，或者係管狀型 ，OK。咁每一個臟咧就配一個婦嘅喎，佢哋好似即係好似頭先我哋咁講啦，好似個太太一個先生咁樣，咁佢配埋一齊嘅 ，OK。咁就嗱，好似譬如嗰個臟嘅話咧，我哋有脾啦，嗱呢個脾咧其實就包埋我哋個胰臟噶啦 ，OK。個脾、腎、肺、肝同埋個心 ，OK。咁如果係個陽嗰個內臟咧，就係我哋個腑啦，就係嗰個胃啦、大腸、膀胱同埋個膽同埋小腸。OK，咁佢哋點配法咧？就嗰個脾咧就配嗰個胃，嗰個肺咧就配個大腸，嗰個腎咧就配個膀胱，然後個肝咧就配個膽，然後個心咧就配小腸嘅。OK， 佢哋有一個絡脈咧，就係將佢哋連埋一齊嘅，即係兩條經脈都連埋一齊嘅。OK，咁就佢哋二咧就掛滿晒喺我哋個身嗰度嘅喎，喺我哋個頭部啦。OK，喺我哋個身啦，前後個身啦。OK，喺我哋啲手腳四肢嗰度，前後手腳都有嘅。OK，點解有前後咧 ？OK。後咧通常咧都係我哋個背脊啊，同埋旁邊嗰度咧都係屬於係陽嘅，嗰啲陽經咧都喺晒後邊頭頂，同埋嗰個手腳嘅後邊同埋旁邊嘅。OK，咁喺呢張圖片咧，我哋就睇到點解啦。OK，因為咧嗰啲地方接觸太陽最多。OK，除咗有一條陽經咧，就係響前邊嚟嘅嗰個就係胃經 ，OK， 咁就除咗條胃經，所有陽經咧都喺個背脊，喺我哋個手腳嘅後邊同埋啲旁邊嘅地方，即係接觸太陽位最多嘅地方 ，OK。嗱，我哋今日咧，因為咧拍打咧會係手腳嘅，所以我哋今日咧會係會帶俾你哋睇咧，我哋會拍邊幾條經脈 ，OK， 最主要嘅。個手嗰度咧，嗱個手有3條啦，喺嗰個手呢度前邊嗰度咧，就屬於係陰嘅 ，OK。咁佢旁邊呢度咧，已經開始有啲係嗱呢度旁邊呢個咧，就係已經係陽噶啦 ，OK。個手個背脊啦，後邊係陽嘅，個腳咧亦都係一樣，後邊咧就係陰，前邊咧就係陽。佢側邊呢個咧，因為都係接觸太陽啦，咁都係咧屬於咧係陽嘅 ，OK， 屬於係陽經嚟嘅 ，OK。嗱，我因為跟住咧，我哋就係逐條睇啦。我哋今日女咧會拍心包經，心包經咧顧名思義咧，佢咧就係喺個心嗰度 ，OK， 喺個心嗰度出嚟嘅 ，OK， 咁然後咧就一直咁樣落到去嗰隻手指呢度 ，OK。心包其實係乜嘢咧？頭先我哋個五臟六腑咧，我哋個臟有5個噶嘛。咁咧六腑咧，因為我哋仲有一個三焦經，咁就變咗咧，我哋就要個三焦經咧就要係配呢個心包啦。心包係屬陰嘅，OK， 三焦咧係屬陽嘅，OK。心包即係呢個心嗰個膜 ，OK。呢個咧我哋可以去刺激佢，因為個心咧係一個好嬌嬌滴滴嘅臟腑，亦係我哋個身體裏邊個皇帝嚟嘅 ，OK， 係即係最主要嘅內臟嚟嘅 ，OK。咁所以咧，我哋個心包咧就係配個三焦 ，OK。咁跟住呢個係大腸經啦 ，OK。大腸經咧就係由個手指，sorry， 我整走咗呢度啲嘢先。
嗱，OK，大程經咧就係由個手指一直咁樣上到去個鼻哥嗰度嘅，OK。跟住就係三焦，三焦就係個手後邊嗰度啦，佢可以上到去個頭嗰度嘅三焦，OK。OK，呢個咧就係膽經啦。膽經咧嗱咧，我哋個身個側面 OK 係，所以一陣間我哋拍咧會拍好多都係拍個下肢嗰度嘅，而係拍好多都係個膽經嗰度，膽經嗰度嘅 OK。佢亦都可以上到去頭嘅 OK。所以咧有啲穴位咧，佢哋即係啲人有頭痛咧，拍膽經都有幫助嘅 OK。OK，呢個就係脾經啦。脾經我哋係為一個穴位拍咧，我哋就係血海啫。陣間我哋會介紹俾你哋噶啦。血海大約喺呢個位嗰度。OK，咁跟住就係胃經啦。呢個係唯一條經脈係陽經嚟嘅，但係喺我哋前邊個身嗰度嘅。OK，咁我哋拍咧，陣間我哋會拍足三里，足三里就大約喺呢個位嗰度。OK。咁膀胱經，膀胱經係個身體最長嘅一條經脈嚟噶啦。OK，佢有67個穴位喺度嘅。OK，咁我哋咧會拍邊個咧？我哋會拍承山。OK，喺個小腿後邊呢度個位。OK，咁呢因為佢上到去個頭度咧，所以膀胱經咧係對我哋個腦啊、頭痛啊嗰啲咁嘅嘢咧，都係好有直接關係嘅。OK，好。咁經脈嗰度咧個圖片，我就今日同你哋介紹完啦。